好嚟打啲騙錢黨喎嚇，就食飯黨啊、借錢黨啊呢樣嗰樣，咁啲大媽不嬲都出名噶啦。咁睇下邊區會撞到嘅咋啊？而家呢班大媽咧去咗將軍澳嗱，有陣時覺得咧佢哋去到呢咁遠咁偏咧，咁會唔會咁單純係嗰啲持雙程證落嚟咁扮旅遊其實呃錢呢？咁可能更多已經混入咗社區係一啲可能新人類嚟噶啦。嗱，將軍澳呢邊咁唔係純粹單單就係話問借錢咯，係直情空襲噶咯嚇。喺呢邊啊，嗰個茶飲店嗰邊嗱，呢兩個人啊，中間其實係兩個嚟嘅，一個咧打扮得中性化啲嘅黑衫白褲，一個咧就米黃色，然後黑褲。嗱，咁佢哋就係咧咁樣出沒嘅，因為咧後邊嗰個可能就係男人嚟嘅，就愛嚟睇水。咁因為咧危險啊，佢空襲嘅，佢玩攞個胸部咧靠近你啊，咁隨時屈你非禮咯。因為佢後邊原來有個人睇住，咁不過咧佢哋就冇估到啦，黃雀在後，俾個網民發現就吊住佢哋，就影低晒呢一幕。都係喎，第時睇下有冇機會，即係咧我哋即係如果發現到呢啲都有個新聞價值噶嘛，咁如果記錄到咧都可以即係為廣大市民提供到呢啲警惕啊嘛。嗱，而家邊區咧有啲咁嘅人，咁與其就話影啲鬧劇啊、打交係嘛，固然啊有流量嘅，咁但係個社會價值喺邊呢？咁我就諗到即係第時提高啲嗰個觀察力啦。譬如會唔會有呢啲咧喺個街道嗰度望實啦，有冇啲可疑嘅女人啊，或者男女啊3-5成群咁吊住佢哋啦，等佢哋喐手嘅時候，即係一路吊住啦，喐手嘅時候就可以記錄低嗰一幕，甚至必要時即場報警係嘛？咁即係移動版東張西望喎，直擊現場採訪啊呢啲。嗱，咁就咁嘅兩名咧，就一黑一白啦，呢兩個噶啦，途中呢兩個。咁最左邊遮咗個咧就係阿叔咯。咁咧呢個就話着件背心，咁腳粗嘅呢個，咁所以着啲闊身褲啦。咁問人咧直接借錢食飯噶啦。咁不過而家咧佢哋係強化咗少少，就咧會挨埋嚟嘅，就攞個胸咧就貼近你，咁壓到咧啲事主就埋牆角添㗎喎。咁咧有個管理員直情話：哇，大家睇路啦，發現到呢啲可疑人物啊！咁管理員就話咧，海濱嗰邊，即係近嗰個珍珠奶茶店唐俊街但係如果將軍澳街坊就寶盈花園嗰頭。咁南街坊睇到啦，即係便宜莫貪啊！嗱，呢啲咧屬於係構成行乞嘅罪嚟嘅，咁如果一經定罪可以罰2000蚊啦，而咧可以監禁1個月嘅，可以監禁嘅及罰款及嘅，佢嗰個條例係及，咁即係咧罰你錢再監禁嘅，梗係啦，你落嚟乞食，尤其是呢啲咩上邊啲人才，或者呢啲咧佢好眉好貌都拉去坐下監都好。呢啲我就話咧，去到將軍澳，你冇咁得閒噶，係嘛？你去到將軍澳會等於去到過海噶啦，係嘛？咁你上邊落嚟，咁你去到香港咁得閒，嘛車錢都蝕咗啦。你最快最方便上水粉嶺，因為屯天元，但係屯天元可能就冇咁易撈到，係嘛？啲阿叔精靈啲。咁你去旺角咧，又可能人多，咁會唔會係咁樣轉移去咗將軍澳？咪自成一角喎。但係呢自成一角，我覺得似係街坊，佢住喺嗰度，後邊咧仲有個男人睇水捕住，有咩唔妥，有個照應或者咧屈你非禮唔定。咁大家咧就話：唔好俾佢挨埋嚟啊！咁你唔好做男人，唔好諗住貪啲小便宜啊！俾佢嗨你兩下，
千祈唔好就係，好危險。如果佢咁都唔知點算，仲要原來而家呢啲咁嘅有2個人嘅，嘛隨時屈你非禮咯。啲人都係咁講，就話將軍澳嗰邊呢好多啊，利用善心行乞再屈非禮。嗱，青衣嗰邊又有喎，佢哋去到呢啲地方咁遠嘅噃，大佬。青衣近唔近啊？咁啊，大家小心啦吓，啲師兄巴打執生。嗱，另外睇下啲公德心啦。哇，呢個好似坐到做牙醫手術咁啊，換牙大佬啊，許廷鏗喺咪度？即係仲要咧，佢個重點係擋住咗個車門，即係幾離譜嗰啲人。其實呢啲輪椅咧都係噶，有時你睇住佢哋個輪椅咧，有啲都中意標奇立異嘅。有啲咧就好似嗰啲叫咩啊，雜物屋咁樣啊，公屋咪好多啲雜物屋嘅戶主嘅，即係成間屋都係雜物，行都行唔喐噶嘛。咁佢呢輪椅都有噶噃，大家可能冇觀察噶啦。有啲人個輪椅咧，可能係將佢成間屋嘅嘢擺咗落個輪椅度嘅，勁多嘢噶，多到係你心諗話行唔行得喐噶，使唔使掛咁多嘢，乜都掛晒上去噶。咁嗰啲又係最好避而遠之啦，因為第一呢，會唔會發生衝突？其次，佢肯定係污糟邋遢，佢咩都擺晒落去噶嘛。咁同埋嗰啲好明顯都舊嘅，甚至有啲呢已經係霉晒嗰啲紅色膠袋或者白色膠袋啊，即係街市嗰啲紅色或者白色膠袋已經潮晒霉晒，甚至你見到嗰啲膠袋有啲損毀跡象。即係環保嗰啲啊，慢慢爛晒啊，成種好污糟嘅嗰架輪椅。咁你見到呢啲咧，都唔好理啦，行遠啲啦，係嘛？大家可能冇留意呢啲嘅，我乜都觀察嘅，即係小心啦。咁啲人話最離譜就係話霸咗成個門口，咁可能又公道嘅。啲反駁隊又話：喂，佢呢邊唔開門嘛，嗰邊開門嘛。咁但係你唔係永遠都呢邊唔開噶嘛，你行下呢邊就開噶啦。佢咪咁熟啊？但係你睇佢啦，佢高調地炫耀噶嘛，佢係靜態地咁樣去暗中高調炫耀自己。呢啲又係好悲哀噶，呢啲其實好慘噶。佢哋佢要點解要咁樣做呢？佢係俾你睇下嗱，幾正，等於喺啲公共地方播嗰啲擴音呢，你估佢哋真係聽唔到咩？更多時候佢希望透過呢個動作去平衡自己嘅咋。即係俾你聽下歌，跟住呢，嗱，我啲好歌嚟噶，啲鄧麗君啊，大家一齊聽啦。哇！但係大佬，我唔想聽鄧麗君喎，呢個時候呢個氣氛唔啱聽鄧麗君，你逼我聽係嘛？即係佢哋有啲好自卑嘅一班阿伯，其實包括呢個行為都係反映佢內心係極度之不安。佢要透過一啲奇怪行為去平衡翻自己，可悲啦！呢啲係咩啊？佢話哇，當正地鐵商務位啊，以為自己坐緊天王椅係嘛，豪華輪椅表演呢啲一個唔覺意喺佢後邊掛多樣寵物，會唔會成個冧落去？呢啲真係離譜，特登要咁樣作狀做啲嘢。咁其實呢，佢呢架車都好似超標噶咯，會唔會超咗標啊？又係違規整架咁嘅嘢上車，呢啲真係嗱，呢啲啊還好咯，啲人啊貼好多嗰啲相，呢啲就符合標準嘅，相信呢架係嘛？佢嗰架咁大架撞到人啦，嗱，正常呢啲正常嘅，佢後邊咪需要咪放個背囊。側邊放個袋，但係嗰啲唔係噶，嗰啲本身有大部嘅，大部乜都放晒噶，好犀利，成間雜物屋啲嘢放晒落個輪椅度，呢個 OK 嘅呢個，咁又睇下呢大叔喎，唉，大叔就磨柱，然後喺度跳舞啊，
其實咧係咪個囉柚痕痕地啊？有啲痕癢係嘛？借個碌柱喺度磨，唉，就10零秒嘅中環站。咁佢假裝借住聽音樂咧喺度舞動自己嘅節奏，但係後邊咧個 pat pat 以至個尾龍骨就係咁喺度磨條柱，唉，大家就話，所以其實有陣時覺得社區咧其實好污糟嘅，我哋仲去不停摸呢度摸嗰度咧，真係好污糟，掂咗啲污糟嘢都唔知。最難為情嗰啲大陸人咧，仲覺得港鐵係好乾淨，無論坐啲車卡啦，以至喺站入邊不同嘅位置啦，尤其是嗰啲白色地方，佢覺得好乾淨，可以隨地就攤喺度瞓一陣先。咁啲人話咧，呢個阿叔都幾陶醉喎，咁好活力。咁佢實際喺度跳舞嘅啫，就變咗鋼管舞。但我更多覺得佢咪借碌柱喺度磨自己。咁原來咧港鐵都好多附例嘅，就唔准喺範圍入邊咧跳舞嘅。咁呢啲唔算嘅，即係你起碼跳啲大媽舞咁好笑。第時會唔會影到喺廣場去返廣場跳啦？呢個阿叔就我最初以為佢利用碌柱去磨自己咯。唉，乜都諗得出嘅呢啲，咁做單雙槓嗰啲都有咯。咁不如練鋼管舞啦。第時我諗有噶啦。第時啲大媽就落嚟又表演，其實幾悲哀嘅。要去到咁樣去到平衡自己，咁你可以想象佢哋有幾咁之唔平衡啦。嗱，呢啲無傷大雅啦，但係翻返嚟回歸呢度咧，就係借錢黨啊，無論係咪將軍澳都好啦，喺街真係小心。突然間有陌生人，然後係好突發咁樣埋到嚟你身邊咧，第一時間緊記遞佢隻手出嚟，不過唔好掂到人啊，唔好變龍爪手啊！第一遞，跟住即刻咧褪翻開，即係嗱嗰個咧點樣去做翻個距離？即係譬如嗱，而家呢個位，我只能夠曲咗隻手，咁我伸唔直，我伸直會掂到你，咁你即刻舉高隻手，然後喂咩事？跟住咧我向後褪，就褪翻一個距離啦。咁起碼咧有一個身位嘅距離，先至同佢講咩事，因為佢已經係埋到嚟啦，突發嘅，話褪開，咩事先嗱，唔好搞嘢啊，即刻喝住佢，係嘛？如果佢話借錢，如果我憑住呢個感覺咧，佢突然間話借錢咧，借錢我借你乜乜乜啊，你唔行我即刻報警啊，咁就即刻要嚟料噶啦，仲同佢猜波。冇得猜噶，你唔知佢實際係點啊！而家仲要俾人揭發，佢後邊嗰條黑褲嘅係佢啲人嚟噶，嘛有咩依喐啊？以前大陸嗰啲扒手黨就係噶，揾啲僆仔啊，即係揾啲後生嗰啲去扒嘅。咁但係有兩個主腦咧喺附近，喺佢個範圍，即係喺個距離範圍入邊已經係傍住噶啦。一有咩依喐咧，就埋嚟掩護啊，潲水噶啦嚇，咁所以係好危險。你唔知人哋有幾多人係嘛？咁即刻喝咗佢就走，因為一般咧佢哋都係揾食，就唔會同你搞咁多嘅。你一講到報警咧咁有你啦，咁你亦都咧唔係同佢糾纏嘅，係即刻完結件事，一嘢斬開斬纜完結。咁要留意咯，我咁樣覺得就係我感覺會咁樣做咯，因應頭先嗰下，咁大家參考下咯，大家參考下。咁今集嚟到先有乜諗法下邊留言，我幫手撳個訂閱支持。